啊，我冇諗到，哇，做乜揦起兩條腿咁啊？即係嗱，我唔會諗得到啊，因為又真係如果你諗歪少少，又真係有少少鹹濕嘅啊！大家好，歡迎嚟到可觀仔嘅頻道，你哋好嘛？今日就想同大家講啲非常之有趣嘅嘢，記得俾翻個 like 同埋訂閱我頻道先，多謝晒。有冇印象？我曾經講過一集呢，就係講呢個Starbucks 噶。點解而家越嚟越少人飲 Starbucks 呢？因為大家醒覺啦吓，因為真係都知道，因為真係幾貴嘅，同埋咧都唔係好值得嘅。雖然我自己都仲有飲嘅吓，不過詳細就唔講啦。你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過去睇一睇嗰一集噶。唔好怪我要壓住我把聲嚟講嘢，因為唔可以太大聲嘅，我喺個廳嗰度啊，因為樓上好嘈啊。同埋因為樓上咧揼地啊，唔 like 啊。上次早幾日咧，我行出去嘅時候見到隔籬屋啊，見到樓上出嚟咁樣，跟住都冇打招呼，可能嬲啦，可能嬲豬啦，唉唔知啊，所以我以後都要細聲啲啦。好啦，今日我哋嘅 topic 咧又係講呢個 Starbucks 嘅，但係咧就唔係講佢好唔好飲，就係講佢個 logo 啊，大家應該都有買過或者都見過下噶啦。嗱，你記唔記得佢個 logo 係咩樣啊？係啦，一個女人嚟噶嘛，係咪？總之係一個女人咁嘅樣啦，但係詳細就應該唔係好清楚啦。冇錯啦，其實咧係一個長頭髮嘅女人，跟住咧見唔見到咧？佢側邊有兩條嘢彈咗上嚟嘅，其實嗰兩條咧係魚尾嚟嘅啊。但係咧，佢呢個角色咧就唔係普通嘅美人魚嚟嘅，因為佢有兩條尾噶嘛吓。咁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一講佢呢個 logo 嘅由來啊，吓同埋背後嘅意思啊，即係你都可能有少少震驚嘅，聽完之後啊。好啦，咁首先講一講 Starbucks 呢個名點樣嚟嘅先嗱。其實之前我另外嗰一集係有講過下，不過呢度都再講一講啦。就係話咧，其實 Starbucks 呢個名咧，就係嚟自一本好出名嘅小說噶。咁就係1851年出版嘅經典小說，叫做呢個《白鯨記》嘅。咁故事咧就係講一艘捕鯨船啦吓，就喺度追一條好巨大嘅白鯨嘅一個冒險小說嚟嘅。咁就話嗰艘船上邊咧有個角色咧就係叫做 Starbucks 噶。咁其實佢就係呢艘船嘅一個大副嚟嘅。咁 Starbucks 個創辦人咧當年就睇咗呢本小說之後咧就攞到靈感嘅。1971年嘅時候咧 Starbucks 咧就係由3個創辦人創立噶啦吓。咁首先就喺呢個西雅圖嗰度創立嘅。咁西雅圖係一個港口城市啊嘛，咁所以嗰陣時咧好多世界各地嘅咖啡豆咧都係經過啲船啦運去呢個美國。咁所以當時創辦人咧就希望呢個品牌咧係有一種航海啊海洋 feel 咁樣嘅，咁所以咧先至諗到不如就用小說入邊嗰個 Starbucks 嚟做名啦。好啦，名就起好咗啦，但係都要揾翻個 logo 先噶嘛，係嘛？咁後來咧就揾咗一位平面設計師啦，就叫做 Terry Hacker 嘅。咁佢咧就揾咗好多呢個啲舊嘅航海書籍啦吓。咁後來咧佢就發現咗喺一本好古老嘅書入邊咧有一張圖。咁嗰張圖咧就係雙尾海妖啦吓，就係一個女人有兩條尾嘅。應該係話一個女人有兩條魚尾啊，但係咧上身就係赤裸嘅冇着衫嘅。咁設計師佢見到呢張圖之後咧，佢覺得非常之吸引啊！咁因為喺呢個神話故事入邊咧，呢個海妖啦咁英文係叫做 Siren 嘅。咁海妖咧，其實佢係一種可以誘惑水手嘅生物嚟嘅。嗱，順便提一提啦 ，Siren 咧，咁你亦都可以解做係呢個警車嘅 B 部咁樣啦吓。不過雖然冇乜關係，不過話聲俾大家聽啫啊。咁好啦，講緊嘅就係咧喺古希臘神話入邊咧，呢個 Siren 啦，呢個海妖啦，就會坐喺啲海邊嘅岩石上邊啦。咁每當亦見到啲船經過嘅時候咧，咁呢隻嘢咧就會發出啲好美麗嘅歌聲噶啦吓，咁就會喺度唱歌噶啦吓，咁所以咧有種叫法就叫做 Siren Song 嘅海妖之歌嘅吓。咁好啦，當啲水手聽到啲咁美妙嘅歌聲之後咧，就會被吸引喎。咁吸引咗之後咧，佢哋就會行錯路噶啦吓，就會偏離呢個航道噶啦。咁最終會發生咩事咧？就係會撞
撞船撞礁跟住就會沉船啦。所以 Siren Song 咧意思都可以表示係啦，表面好吸引嘅嘢咧，其實咧都係好危險嘅。所以咧Starbucks 咧，佢用咗呢個 logo 去做設計啦。其實佢哋係想咧做到好似啲人去呢個咖啡店飲咖啡咧，就好似聽到呢個海妖嘅歌聲一樣咧，就吸引佢哋過去買嘢嘅，吸引佢哋入去嘅，就令人難以抗拒㗎。感覺上好似一個魔咒咁樣啦，不過我冇諗到原來咁樣嘅喎，佢個 logo我都有啲愕然啊！知道咗之後，於是咧喺1971年咧，第一個 Starbucks 嘅 logo 咧就誕生咗啦。但係嗰陣時個 logo 咧就同而家嗰個好唔同嘅，係啡色嘅，大家可以睇一睇啊。咁啡色咧就係有一個上身冇着衫嘅，但係我要 blur 咗佢，因為 YouTube 就咩噶啦。真係有兩個胸喺度嘅。佢原先冇 blur 過，你自己上 Google 揾一揾啦。咁就係上身赤裸噶啦，咁嘅雙尾海妖嚟嘅。咁同埋睇上去咧都有少少鹹濕嘅，即係好似即係你上身又冇着啦，跟住佢又揦起兩隻腿咁樣，即係如果你諗多嘅話，就要諗埋一邊噶啦。咁其實隔籬咧就係寫住呢個 Starbucks Coffee 啦，tea 同埋 spice 嘅。因為嗰時 Starbucks 咧就唔係淨係賣咖啡嘅，都有賣茶、賣香料噶吓。但老實，如果你俾我見到呢個招牌嘅話咧，我又真係覺得唔係話太過吸引咯，甚至有少少核突咯。我覺得即係唔係即係我自己覺得啦，即係有少少唔係好大眾化呢個 logo 啊。好啦。咁但係呢個 logo 咧出咗街之後咧，好快就有問題咯。咩問題咧？大家都係一睇就睇到個問題咩？就係覺得佢太過性感尤其你上半身係冇着噶嘛，我就話 blur 咗俾你睇啫。但係其實即係以前啦、之前啦，佢直情係個胸係露咗出嚟，跟住佢直情喺就咁做 logo 嘅咋OK。咁但係因為 Starbucks 咧已經係慢慢變成一個大企業啊，佢唔再係啲鋪頭仔啊，所以佢哋開始就覺得咧，呢個 logo 好似唔係好適合咁，所以公司咧就決定進行呢個修改啦。去到1987年啦，咁Starbucks 咧就進行咗一次大改版啊，就將呢個 logo 咧由啡色轉咗做呢個綠色嘅，咁而海妖啲頭髮咧，亦都係畫長咗噶，就啱啱好遮住佢個胸部嘅吓。咁同時咧個 logo 啲線條咧都簡潔咗嘅，就大家可以睇一睇啊，唔同咗好多嘅吓。去到1992年嘅時候咧，咁佢個 logo 咧又一次被修改咯，咁今次咧就係將成個圖咧裁剪咗，淨係留翻呢個海妖嘅半身。原本分開嗰兩條魚尾咧就冇咁明顯啦吓，咁搞到成個 logo 咧就簡單咗好多嘅。去到2011年嘅時候咧，咁 Starbucks 咧就慶祝成立呢個40周年啦，咁所以咧公司就決定再一次去修改呢個 logo 啦。咁今次最大轉變係咩咧？就係佢移除晒所有文字冇晒字淨係留翻中間嗰隻綠色海妖喺度啊！因為 Starbucks 認為咧，個品牌已經係好出名噶啦，都唔需要寫字喺上邊啦，反正大家一望就望到呢個係 Starbucks 嚟噶啦。咁其實關於呢個 Starbucks 嘅 logo 咧，都有啲比較有趣嘅傳說嘅。咁有啲人就話啦，如果將早期嘅 Starbucks logo 倒轉睇嘅話咧，有啲人話係睇到好似撒旦嘅圖像咁嘅。大家睇唔到？大家覺得似唔似啊？我上網諗住揾到好似，其實又好難揾。不過如果你勉強都可以話似嘅，如果你真係咁想話佢似嘅話，都似嘅。OK，所以咧有啲人就將呢個 Starbucks 嘅 logo 咧同啲神秘學扯上關係噶。不過呢種說法咧都係網絡上面傳嘅啫，就冇咩真憑實據嘅吓。咁另外咧，亦都有研究者指出啦，話 Starbucks 嗰隻咁嘅雙尾海妖咧，望上去其實好似一個歐洲嘅傳說人物噶。
咁咧就係叫做 Melusine 嘅吓，就嚟自一個中世紀歐洲嘅法國啦，特別係法國啦，一個傳奇角色嘅。就係話上半身咧係一個女人，下半身咧就有兩條魚尾噶，呢個係最經典噶。咁有時咧就係蛇尾嚟噶，咁啊 depends 你點樣講呢個故事啦吓。咁佢最大個特色係咩咧？就係佢曉變身嘅。咁呢個 Melusine 咧，佢有個好出名嘅古仔啊，就係話咧佢咧用人嘅樣貌啦，就嫁咗俾一個人類嘅貴族噶喎。咁但係嫁咗俾佢之後咧，佢就同呢個人類講話嗱，有個條件嘅，就係你唔可以偷睇我，即係一個星期之入邊咧有一日咧，你絕對唔可以嚟偷睇我嘅。咁個老公咧一開始咧都冇去裝佢嘅，即係如果佢話星期六你唔好望我，你唔好嚟裝我，咁個老公開頭都冇去望嘅，但係後來咧就覺得有啲奇怪啦，點解逢星期六都唔俾我去望佢嘅呢？所以後來個老公咧就忍唔住去偷睇佢啦，咁就發現咧呢個 Melusine 咧就喺度沖緊涼啦吓，點知道咧佢下半身咧竟然變咗一條魚喎，變咗有魚尾喎。又或者咧，有啲係講話佢變咗一條蛇嘅，OK。咁結果咧，秘密俾人揭穿咗之後咧，Melusine咧就變咗一隻怪物咧，就飛走咗啦。嗱，咁情況咧就有少少似中國嘅畫皮故事咁啦吓。如果我冇記錯嘅話，聊齋嗰個就好似係唔好偷睇佢定點樣噶嘛，因為佢係畫塊面上去噶嘛，係嘛？類似啦吓。咁因為 Starbucks 呢個 logo 呢個雙美女人呢，就好似呢個 Melusine 嘅，所以有好多人就話係咪 Melusine 嚟嘅呢？其實咁，但係呢官方就冇承認嘅，冇話係嘅吓。好啦，今日呢就簡簡單單咁樣就講咗俾大家聽原來 Starbucks 個 logo 背後都有啲咁嘅故事㗎喎，同埋呢，我覺得佢都幾成功嘅啦，真係啦，講真，佢啲咖啡唔係話特別好飲啊，雖然，但係。即係有啲都 OK 嘅，但係佢都吸引到我去，即係我都係其中一個俾呢個海妖嘅歌聲吸引咗嘅人嚟嘅。OK。咁我一開頭咧揾呢條片嘅資料嘅時候咧，咁我都因為我未見過佢87年到92年嗰個 logo 嘅，我冇諗到哇，做乜揦起兩條腿咁嘛？即係嗱，我唔會諗得到嘅，因為又真係如果你諗歪少少，又真係有少少鹹濕嘅成件事啊。咁其實而家咁樣咧，我覺得都 OK 嘅，都唔錯嘅吓，而家夠 simple 啦吓。好啦，今日就講到嚟呢一度啦吓，我再揾下有冇其他 logo 咧係有啲咁嘅含義嘅不過我覺得 Starbucks 呢個都算好經典噶啦，唔知道大家又點睇呢？好，我仲有幾個頻道，有興趣嘅朋友都可以過去訂閱一下。走先啦，係咁先啦，下次再傾啊，拜拜。